好啊！而家大家見到我後邊咧，哇！而家見到啲綠幕咧就好驚啊！希望咧呢個係 retarded 嘅，即係唔助燃嘅物料，咁啊唔好再有嗰啲咁啊宏福苑大火嗰啲事件啊！咁我如果佢仲掛咗喺度，我相信咧應該係合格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聖士提反小學，咁亦都係我細個嘅時候咧喺度讀書嘅。咁但係咧我哋嗰啲就好蠢啊讀書嚇，咁嗰陣時啲全部都係嗰啲有錢仔先入嚟讀書嘅。一到每星期三嘅晏晝，咁咧就會好多名車咧泊晒喺度接佢哋啲公子翻屋企，同埋咧多數咧就喺度。而家大家見到個手指指住佢下邊咧，嗰個就係飯堂嚟嘅。咁啊喺度食完飯之後咧，就坐住晒啲 Benz 啊，咁啊總之私家車咧，我哋嗰陣時都唔識分咩牌子啦。咁啊覺得哇，佢哋真係好幸福。咁我哋咧就係11號巴士就係兩隻腳行翻屋企嘅啫。咁呢個咧就係聖士提反小學。咁啊，亦都喺香港嚟講算係出名。而我喺呢個學校，我最欣賞嘅地方就係咩咧？佢從小咧就係鼓吹一啲係團結性嘅運動嘅。咁不論中學、小學咧，我哋就分開4個 group 嘅。咁特別係做運動嘅時候，就有朱雀、玄武、白虎，同埋咧就係青龍。咁咧就睇下你入去邊個 group。咁每年嗰個不論水運會又好，陸運會又好咧，就係4個 group 係玩一啲集體嘅運動去攞分，跟住邊個 group 嘅分數高咧，就為之嗰年嘅冠軍。咁咧每人咧都有件衫嘅，例如我嗰陣時係白虎嘅，就係白色衫，有一隻紅色嘅老虎喺個身上面。咁而呢度咧佢亦都有個咩嘅？我又唔係記得好清楚啊！朱雀大臭腳，白虎鹹濕白虎，青龍鼻涕蟲。咁啊，我哋嗰陣時就係有個咁樣嘅口號喺呢個聖士提反小學嘅。我相信而家都依然係用緊嘅嚇。嗱，我身後邊呢座山咧，咁就好似好神秘咁啊，係確實係嘅。以前喺我哋細路仔嘅時候咧，呢度後邊咧就係英軍嘅軍營嚟嘅。咁當然係邊你去到個山路上面咧，就會有個閘。而家當然都有啦，而家就係解放軍嘅軍營啦。咁咧就每年咧，佢哋都會有一個好似嗰啲 fit market 咁樣，就俾我哋赤柱嗰啲細蚊仔啊，就入去踢波啊、玩啊，同埋咧佢有啲好平嘅衫咧，係賣俾我哋嘅，1蚊一件咁樣都有嘅嚇。咁而咧，我特別想再講呢度咧，係有一個我而家手指住嗰位，大約係嗰個燈柱上面嗰位咧。係我哋亦都係成日都會嚟玩嘅一個地方，喺嗰度咧有一個好神秘嘅防空洞嘅。咁你入到去之後咧，哇係有晒路線咁樣，跟住咧係一個個防空洞咧，你係真係可以，如果真係打仗嘅時候咧，可以避入去嘅，係好高大嘅，成個人可以行到即係我哋嗰陣細路仔啦嚇。咁如果而家高咧，就可能要烏低少少身。咁當然我就唔建議你去而家揾噶啦，因為係幾神秘嘅一個地方喺上面嗰度嘅，但係好好玩嘅，4通八達，我諗入邊咧有7、8個房咁樣嘅。當然冇燈啦，我哋要帶電筒嚟玩嘅。咁我哋以前咧就成日喺度玩卜哩哩，咁啊就喺呢度玩噶啦，好神秘嘅。